讚啦，50訂閱加50個點讚。好啊！好，咁勁係嘛？你哋咁勁可以做到50訂閱加50 like 啊！唉，媽死你又想又要爬又要破產啦！唉，咁啊 ，Roblox HK Guest 6喺度都同大家講下聲，祝福啦就係、因為6月都知道係考試月㗎嘛，我哋就祝你哋考得都會科合格。嗰啲六年級嘅學生咧，考到可以上到自己心儀嘅中學。好，香港大小事。而家我哋咧考試嘅時間咧係6月啦，咁我哋大部分學校考試嘅時間都係6月啦，咁我哋都可能會推延變車就上4嘅時間嘅，咁都祝大家考試順利啦，科考100分。我都冇嘢好講啦。咁就我哋其實影呢條片嘅時候都已經係6月啦。咁6月我哋真係冇乜時間去拍㗎，所以就呢條開頭係提前拍嘅，係啦。咁就香港大小事就嚟啦。咁我都即係我知道咧，你哋可以做50訂閱啦，50讚，所以我哋就準備去沙田市中心啊！哇！我係超級英雄，啊！將佢踢到飛翻嚟啊！唉，嚟啦，又係咩咧？沙田大會堂。唉，又翻嚟，我哋見車頭1嘅救星嘅地方。見車頭1嘅時候，搭咗架48X。我唔得啦，各位觀眾今日真係唔可以。好曬啊！我哋戴住口罩真係唔得啦，所以就盡快開頭啦。係啊，咁就係啦。咁呢就係第4集見車頭相啦，咁就都多謝你哋嘅點讚啦，因為我知道50訂閱同埋50讚對我嚟講係好難，同埋都多謝你哋咁支持我哋拍呢個系列。咁同埋咧，本來今日有個合作方都要過嚟，但係咧就佢又話要翻大陸就冇得嚟啦，係啦，咁今日仲有我哋2個啦，係啦，咁。唔得，今日真係熱到要命啊！咁就快速去片啦。咁就先過嚟啦。咁就跳去沙田市中心等車啦。3、2、1，而家抽。我應該喺上面抽咗嘅。攞你個手機抽啦。我手機咪喺度咯。係啊，咁樣就可以。我抽嚟都好玩。抽嚟我真係好玩。我升咗出嚟。哇！原來乜嘢玩啊？唔得嘅，原來我哋經過啲鬼鬼地咯。就我哋開始，正式開始挑戰。天水圍，天水圍，但係我哋好似唔會上到咁㗎，因為你都知啦，唔好玩嘢喎，唔好玩嘢啊！得。呢個還可以短途車，俾我哋。
呢部啊。好大個蟹都啊！你都話無執位，我肯定想呢架。唔緊要，我哋係個上水繼續送樂園啊，各位觀眾。上車先啊！好，咁我哋就唔理大家睇下風景，因為手機都冇電，我要充電。拜拜。對唔住啊，各位觀眾，因為個麥已經壞咗啦，所以我哋只可能另外，我哋只直接用手機錄音。唔係，我哋係自己咁樣大聲啲講嘢咯，係啊，咁啊真係唔好意思。咁同埋咧，我想講咧，同埋我想講咧，呢度最佳嘅呢度咧最快嚟嘅車就係200 X。我哋嚟到呢個穗禾苑啦。咁就嚟開車㗎啦，佢。係咯，而家呢個站都幾癲下嘅。自從冇咗80M 之後咧，呢個站咧，呢個總站咧就得3架巴士。等我先。係咯，但係咧，頭先呢架280X 已經變咗 C 牌，呢架又係88X，所以後邊嗰個就81K，所以咧。我都唔知點樣，我都唔知點樣得分㗎，都唔知都冇。你等我收翻自己嘢先。唔可以影到人啊！任何人都唔可以影到，知唔知道？喂，如果唔係黃標，我絕對唔會講嗰啲嘢。如果唔係黃標，我絕對唔會講嗰啲嘢。如果唔係黃標，我絕對唔會講嗰啲嘢。唉。上車再講。嚟而家上車啦。黐孖。C 牌嘅就哦耶！喺後邊可以充電。唉，個咪壞就冇辦法，我只可以咁樣講嘢啦。唉，睇下280X 嘅第10個站係咩咯？冇同我講又係沙田啊！即係第11個站咯。係第11個。208。青沙公路轉車站。咁我哋嗰個站，嗰個直接，唉，嗰個站咧又係轉車站嘅一日啊！又係轉車站嘅一日。啊，咁就俾大家睇下風景啦。轉車就70公里，睇住10公里。
我0.6啊，因為我0.6。咁各位觀眾，我哋有啲死啊！呢個站咧完全係冇一架去元朗㗎。係啦，唯一嘅辦法就係，唉，梨木樹啦，真係越走越衰啊！真係。啊！又要配音樂啦！同埋咧，總之就鐵甲。我知我人呢架。問佢啊，問司機啊，18蚊幾多啊？5蚊幾啦，5蚊幾？究竟想邊架？其實買咗呢架啦未？邊架？邊架？呢架有車頭喎。死晒。即係變咗鹹魚邊度？唉，咪又冇咗，真係。唉，跟住而家又喺呢個黃大仙，而家有咩坐啫？唉，真係，真係。而家咧，我哋喺黃大仙總站。有蚊嘅？真係有蚊。喂，而家我哋喺黃大仙總站啦。睇先。最快開嘅係往鑽石山方向啦，11號啦。可能佢哋鑽石山站有夠咧。啊？有乜夠啊？係西貢啊？真係得個關住死啦！佐敦唔剩低有冇？黐孖！唉，真係，我真係，唉！你做咩？我今天有上啊嘛。你去元朗啊？去啊！點解有上啊嘛？有機會食份味道講到嘅喎。食份味道講到。我自己公司。跟住。我可能薄餅。我真係，頂佢個肺啊！頂你，真係鬼嘢嚟嘅啫！成巴我永遠都信你，九巴係。接下來俾大家睇下風景啦。我哋嚟呢個嘅九龍城嘅鴻福街、啟明街啊，一樣啦啫。總之
去嗰個咩美孚，去美孚咧多車啊元朗啦，但係偏偏呢個就係命運，去唔到嗰個咩，即係搭唔到架6F。唉，係咪8年啦？唉，真係話佢要弄溫年，馬通真係要夢東溫年。果然都係邊個都知咁就係咁樣啦，我哋一直喺紅磡呢度搭過去西九龍，咁中間呢度真係太耐啦，已經半個鐘啦已經。咁我哋發現呢個吹牛會館嚟嘅，係啊，咁就繼續睇片啦，因為我哋真係可以見到我哋坐咗幾耐。66啊！我都話啦，好平啊！呢班先食飯咯，係咪老細？你睇下先，個老 X 喺邊度咧？唔係我睇下去邊啊！好，咁各位觀眾，我哋就喺2A 搭嗰個過嚟啦。咁就呢度，我只能講睇命運啦呢度。因為我哋頭先我哋頭先搭2E 過嚟已經用咗差唔多半個鐘去搭2E。死啦！原來66X 啊佢。知唔知啊？唉，我睇命運啦。你要講好説話，要講嗰啲然之後就會好順順。我哋頭先搭2E 過嚟已經，唉，咁就睇命運啦，中到就中到啦，中唔到就中唔到又可能要，因為而家開始都天黑㗎啦，已經開始天黑啦，大家可以睇左邊嘅鏡頭啊，已經開始天黑。大元朗啊！我就話特快元朗，係啦。哇！幸運！好嘢！哇！黐線，多級！呢個好似係點辦啊？前面電呢個頭，前面啦，呢個好似每個位都有充電係咪啊？好似有啊嗱，有充電啊？好似唔係啊，搞錯。我就諗住喺紅磡搭緊呢架巴士，但係冇諗到個站喺度邊，呢度我搭到啊！都係叫你等下啦，唔係一陣間啊，你攞個名係啊，唔係你10點你都未搭到去，我邊啊？唔係我
船仔。我搞緊嘢。 Oh no！咩啊？大欖隧道轉車站唔緊要，嗰度唔緊要啊。隧道啊？轉車站係咪抵食嗰陣？係咪大欖隧道？係啊，其實係啊，啱屋企。大把車啦，大把咩車都係認到嘅。 10個站，必須10個站。啊，咁啊，俾大家睇下個風景啦。唉，睇咗大欖隧道。終於完啦！今次就配音樂啦。啊，終於啊，天黑之前啦。同埋咧，我發現一件事啊，就係咧，大欖隧道元朗咁快喺度，知道合埋。食屎嘅，食乜住仔啦，唔使啦。咁就加停啦。打陣。試下同一架車啊！同一架車喺度。各位觀眾有車嚟啊！各位觀眾，啊睇下，因為我哋兩個而家都好肚餓啊，所以要快啲結束，所以要快啲結束。Oh yeah！咁得啦，終於啊！擺前面100米競跑成功，我撐一隻。啊！終於到元朗啦，好肚餓啊！我俾㗎，好啦，做完，係啦。好肚餓。今次咧絕對係拍得最夜嘅一次啊！同埋咧，你睇下，果然啊，睇呢個巴士咁嘅狀態，咁依家都收車㗎啦。今晚諗住拍過夜㗎啦呢架車。啊！我想講咧。大佬，黐線啊！而家已經8點半啦。唉，果然啊，就係咧，巴士嚟就上4咧，真係4啊！果然4呢個數字真係詛咒人嘅。係咯，你睇，我哋完全未試過拍到咁夜㗎。係咯，而家8點半啦，我哋翻到去我哋各自嘅屋企，可能都10點啦。因為你都知啦，元朗呢啲相對嚟講比九龍市區遠嘅地方。仲要我哋係有啲，我哋唔係好元朗市中心喎，呢個係非常偏僻嘅洪水橋。同埋我哋都好肚餓啊！我哋完全未食嘢。我哋2點幾食完午餐，唔係1點幾2點食完午餐，直到依家大概幾多啊？6個鐘頭，唔係6個半鐘頭，唔係唔係已經7個鐘頭啦，完全冇食過嘢。我哋肚餓到要死啦，同埋我哋呢邊咧，
真係冇乜嘢食嘅。我哋仲要個牌幾時冇？唔知。仲要最慘嘅你知咩啊？就係咧，翻去我哋嘅屋企嘅車已經尾班車已經開咗啦。我哋依家唔知點翻去。我想講咧，咁我哋嚟總結下咁嘅感受啦。就個感受就係咧，今集其實都 OK 嘅，只不過就係時間啦，跟住運氣啦，同埋同埋係啊，我哋咪食嘢啊。咁就見車就上唔好，你講咩啊？巴士嚟就上5咧就好。咁好處，咁其實好處嘅地方就係咧，我哋都可以，我嘅感想就係咧，其實都可以，即係嗰啲，我哋嚟到咁遠都可以，我哋今日又去咗長沙灣啦、荔枝角啦、沙田啦，沙田本嚟就去咗，同埋嗰啲加上嚟咗元朗同埋大欖啦，咁就都 OK 啊！我嘅心情都問下香港大小事啦。你講啊。好。即係其實一開始咧喺沙田市中心命運定咗啦，抽到元朗區，我都覺得自己今次要死啦。但係我就真係冇諗到我哋今次咧會玩到咁夜。咁就哇！全紅包喎！全紅。等。我都諗到，好啦，咁呢度其實元朗、屯門呢啲地方咧，嗰啲紅包都幾多嘅，你睇下，全部都係紅色嘅。咁就我哋都咁啊巴士嚟又上5嘅目標就係都係唔好今次咁輕啲啦，25站同埋係50訂閱，高要求啲70訂閱咯。咁就都多謝你哋支持啦，因為我知道你哋點讚同埋訂閱都係應該係好有同埋咧，今集我哋落咗重本嘅，我哋食嘢嘅時間啦，自己嘅時間啦，同埋花都唔少錢，同埋我哋嘅銀包啊！要剪片唔緊要，我去沖廁就得啦。喂，咁我哋咁就巴士嚟就上4，真係一個詛咒人嘅數字。咁就下次再見，記得 like subscribe， 記得撳個小鈴鐺啊，同埋如果覺得我嘅片，如果覺得我哋嘅片好睇嘅話，仲可以 share 俾你嘅朋友睇下。咁就我哋巴士嚟就上5就完結，唔係咁我哋巴士嚟就上5見啦，咁就入完尾片段。係，咁我哋就完結啦。其實好肚餓。